係冇辦法啦。如果係平常咧，我都唔想整噶啦。但係裏邊太多嗰啲文件資料好重要嘅，特別啲相啦，你啲冇攞出嚟就冇噶啦。呢個情況係話而家底板冇壞，呢個整翻之後資料全部係晒度嘅，有一蚊都冇影響嘅啦。哦，咁我就放心啦。係啊，最重要好似新嘅咁喎，真係好似新機咁，就係新嘅啦。咁又係全部都換埋晒啦前後框全部換晒啦，真係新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咧附有詳細嘅路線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路線直達我喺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老細你好，誒我哋 YouTube 度粉絲睇到你呢度整手機嘅，滾過嚟，你睇下我部機。哇！今日咧係啊，落車嗰陣時唔小心啊，俾車轆硬成咁啊，前後全部都係擒撈網，唔知仲有冇得救咧？跌腳咁用，而家要整咩？係冇辦法啦。如果係平常咧，我都唔想整噶啦。但係裏邊太多嗰啲文件資料好重要嘅，特別啲相啦，你啲冇攞出嚟就冇噶啦，一定要啊。哦，但盡量係幫我睇下有冇得掹咧。但係而家呢個係而家捉到嘅喎，就係而家應該底板而家應該冇問題嘅，但最重要係而家前後邊全部都爆晒啦。哦，我查下先咁你 check 下先啦，唔該。我 check 下先。我大概報個價錢俾你咯。而家底板而家應該係冇問題嘅，而家本身係而家捉到嘅。但係而家你要整嘅話，而家要呢個手機全部都係變形噶啦，呢個中框肯定係一齊有換嘅啦。同埋呢個後玻璃，同埋呢個係前面呢個面頭呢個係膜。唔知咧，眼見都裂晒噶啦，肯定要換噶啦呢個。而家底板冇問題嘅話，我報個價俾你，你自己諗下而家划唔划算，值唔值得整吓。而家我報個價俾你，而家呢個屏呢個膜係話而家係只有原廠嘅一支係350蚊，同埋呢個中框係話而家成個中框重埋一齊幫你控埋又係加多200蚊，同埋後邊呢個玻璃又話要兩隻選擇，一隻係原廠嘅係200蚊，大用嘅有100蚊，我一齊計個數俾你吓。哦，好啊。而家係你後邊仲換原廠係大用嘅咧？應該1000蚊打內嘅話，咁就原廠咧。我數計個原廠嘅價錢俾你。好啊。而家整落嚟又話3個問題一齊又話係750蚊。哇，1000蚊留地，好平喎，好嘢啊！寄原廠嘅咧。但係最重要嘅而家係冇其他問題。而家出落嚟，而家我先叫師傅出嚟檢查先，睇下係有冇其他問題。哦，好啊。冇其他問題，我就幫你整呢3樣嘢。而家有其他問題、小問題，我都會免費幫你整嘅。咁就唔該晒啦。但係而家又清唔到，我唔知呢個鏡頭有冇壞。所以而家大問題我再同你報價先。而家小問題我都免費幫你整。咁你 check 清楚啦，檢查清楚啲。咁如果冇問題嘅話，咁就呢個價我都接受嘅。OK， 冇問題。好，而家我叫師傅出嚟睇下先。係啦，老細啊。有個好重要嘅問題先啊，即係因為我整呢部機咧，就最緊要就睇中裏邊嘅資料啦。咁你裏邊資料會唔會丟失先？而家睇呢個情況係話，而家底板冇壞，呢個整翻之後資料全部係晒度嘅，有1蚊都冇影響嘅啦。哦，咁我就放心啦。最重要係根本冇壞咗，冇問題嘅。咁萬一拆開咗之後，發現裏邊又壞咗好多配件啊，咁到時候相差價錢太多咁嘅話，會點咧？你都可以選擇唔整噶啦，我呢邊檢測都唔會收你錢嘅。哦，你即係完全免費，只要我唔整，完全唔收費係嘛？係啦，我師傅全部都可以去專翻應用俾你嘅。咁就唔該晒啦。咁你服務真係幾好嘅。你坐下先，而家叫師傅。大概要幾耐咁咧？而家出問題話大概半個鐘，而家你確認冇問題又整嘅話，大概整落嚟都係1個多鐘咁樣咯。1個多鐘嘅話，咁我齋喺度等都幾悶噶喎，咁我想去行下街，咁裏邊啲資料應該都安全噶，唔會有咩資料你自己等下整好之後，你自己撳密碼，資料一般都你放心啊。呢個資料全部冇影響噶啦。咁我都喺 YouTube 睇到你關注咗你好耐，咁咧都係信你先過嚟嘅，你信我就冇問題嘅啦。係啊，咁就唔該晒啦嗬。OK， 而家你要食嘢之後，你可以加個微信，而家整好個微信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咁我留個電話俾你啦，因為我到時候我 friend 嘅電話，到時候你打俾佢得啦。OK，到時候我先同佢行下街先，好唔好？留個電話俾我，而家我整好之後，我電話覆你就 OK 噶啦。OK，好 ，OK，好，呢個係我 friend 嘅電話，咁到時候你整好就俾電話佢，我到時候同佢過嚟啊。好 ，OK， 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。仲有如果檢測個過程中發現咩配件壞咗啊，或者咩價錢有變動啊，咁你就隨時 call 我。肯定嘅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 好，拜拜。
OK， 裝個屏幕上去試下。你好大哥，而家師傅裝個屏幕上去，而家捉到嘅啦，你又撳下密碼俾師傅再幫你出睇下有冇其他問題。OK， 好。而家師傅出到冇其他冇問題，就直接幫你控上去就 OK 㗎啦。好啊。係啦，呢嚿就係屏幕同嚟嘅，呢個就中框，而家師傅裝上去就 OK 㗎啦。呢塊就係原廠嘅玻璃嚟嘅呢個。OK， 大哥，而家師傅係整完啦，而家你檢查下先，你自己撳下密碼再出。好，唔該。係啊，嗱先我得啦。而家師傅係出到其他問題都，其他都冇問題嘅，但係有個係天線係斷晒嘅啦，師傅一齊幫你整埋啦。好唔該，我睇下。好，你檢查呢個屏幕同埋中框。好，電話冇問題，我再睇下相機。相機都冇問題。OK， 然後睇下。哇，好似新嘅咁喎，真係好似新機咁。就係新嘅啦，咁又係，全部都換埋晒啦，前後框全部換晒啦，真係新嘅。OK， 哇，唔錯，手勢幾好。不過我喺 YouTube 度關注到你哋咁耐，真係冇實力冇得講啊。唔錯。OK， 啱先我哋話幾錢話？而家總數係 total 係750蚊。750蚊。你哋呢度點支付方便咧？你哋呢度？微信支付寶度冇問題嘅咧。跟住過嚟唔記得入錢啊？咩我俾現金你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嘅。好。OK。OK。想問一下你呢度整咗之後保修點樣嘅咧？但係呢個保養係話而家全部都係易碎品嚟嘅，而家你冇啲都唔係爆，都唔係壞嘅啦。咁雖然話跌爆係我自己負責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即係如果係裏邊都換咗配件啊嘛，咁萬一即係話萬一有咩問題嘅話，你哋保修係點保修嘅咧？而家係呢個觸摸而家有問題啊，話就係保養一個禮拜，但係亦只係話一般冇跌到唔係壞嘅，同埋呢個玻璃同埋中框都係睇到嘅啦，而家冇跌到唔係壞嘅啦。係而家你用電池啊、整底板啊，其他就有保養。但係用呢個全部都係易碎品嚟嘅，就冇保養嘅。咁樣啊？好，咁我明白晒啦，好，唔該晒。俾錢你先。好，唔該。OK， 呢度係不夠水。我話你50蚊。OK， 好，唔該吓。OK， 唔使。呢張我係卡片嚟嘅，你而家佢加我係會出嚟。OK， 我翻去先加啦，有冇？係啊，而家有咩問題你發會出俾我就得㗎啦。OK， 好，唔該晒吓。OK， 咁到時候。我啲 friend 有咩問題嘅話，到時候都介紹過你。多謝你。OK，唔使，咁你哋服務手勢好啊嘛，咁應該嘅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拜拜。